詠春拳嘅基本拳法裏邊嘅綁手法，依家展示一下。首先就係開個二字協陽馬，咁樣呢個綁手呢，好講究佢個人體個手部結構同埋嗰個角度力點，基本上呢係順住係卸力嘅，係嗱，好比如咁樣轉住出去，係迎住對方擊嚟嗰個勢，迎住咁射住咁射出去嘅，轉住咁射出去嘅，呢個叫單綁手。咁咧呢個中線呢，嗱你將佢分開喺度係對住自己中線嘅，呢個手部嘅中線呢，就放咗喺度嘅，呢個叫做中綁，咁樣叫做低綁，咁咪叫做高綁。首先我示範下個中綁先，係旋轉嘅角度，根據人體結構好順暢咁樣飆出去嘅，轉住飆出去嘅，呢個叫做單綁手啦。呢個位呢，係要接觸對方嘅。即係接觸對方嘅拳頭啊，或者對方其他呢啲手腳係咁嚟射佢嘅，呢個叫做單綁手啦。旋轉出去，轉住咁打出去個角度就係、一定要旋轉發呢個力，飆出去嘅，呢力係射，係經過咁樣射開人對方打嚟嘅嗰個拳頭。或者係腳嘅，呢個中綁啦，個力點就係咁轉住出去，一定定呢個形呢呢個尺線呢個角度就係咁一個弧度嘅，呢度咧係咁呢個爭高過呢個手部嘅，呢個角度睇清楚。嗱呢個低綁係咁練嘅，又係咁轉住出去嘅，係呢個咁轉住出去嘅，呢個叫低綁手。呢個中綁手啦，中綁即係喺自己個心口左右右，高綁咧就喺個鼻哥嗰個位置嘅，呢個位記住喺中線，呢個係接觸對方嘅，真正嘅搏擊中線作用就喺度體現到出嚟嘅，呢個高綁，呢個叫綁手啦，水平咁樣向前飆出。你嗰個綁手又係嗱喺側邊可以睇到出嚟嘅，呢啲手部咧，剛剛係人體結構好順暢咁樣，唔辛苦。如果係咁樣就係辛苦㗎啦。如果係玩到咁係錯嘅，係唔符合個人體自然條件嘅。嗱咁樣飆住出去，只要就呢個接觸對方呢個力點。如果對方個力大嘅，一接觸對方嘅呢個力壓得犀利嘅，我就揮過去，借佢個力揮過去，呢個就可以打㗎啦。如果對方呢個力向嗰度壓嘅啦，咁我就咁樣射對方，變咗個攤掌嘅。以後喺黐手裏邊經常用得到嘅呢個綁手啊。我再示範一下發力，咁尖出去發力嘅，低綁、高綁、中綁。不同嘅角度咁練呢個綁手嘅，詠春拳嘅基本手法啦，好多人都明白㗎，就係綁手、攤掌、伏掌。好多人都知道詠春拳嘅特色就係攤綁伏啦。呢個叫單綁手，記住個發力係咁彈喺度咁彈，有些少轉住咁彈呢個出去嘅。好，到個木人樁嗰度示範下。喺木人樁嗰度練呢，又係一樣嘅，企翻個二字鉗羊馬，呢個綁手呢，就喺度咁樣轉出去嘅。呢個係中綁啦。呢個係低綁啦，係轉住個就唔係話咁打落去嘅，係轉住咁樣起上去嘅。嗱係咪轉住咁發呢個力嘅？
練下個單綁手先練一個單綁手先。你一個衝財，你又綁手，射開佢，打中綁試下。好，我要解釋中綁低啲，打到個心口度。係啦，比如而家接觸咧，喺用呢度用呢個中間係接觸對方嘅。比如你一呃你咧，你又借個肺過去㗎啦，就咁樣用嘅。再嚟個，一接觸個力一呃，就跛過去，你呃佢，係咯，咁跛過去就咁嘅射力嘅。好，再起綁。好啊，如果你出呃呢邊就變攤咗啦，就咁射力嘅。再試過一次，嗱，只要一錘打過去，一起綁感覺，佢個力去呢度嘅就射去啦，就咁發力嘅。刺手就呢個道理嘅。一呃，又變呢邊攤，係咯。好，停嗱，根據個力，如果係呢邊嘅，你就跛過去啦，再嚟一錘打過，一起咗綁，一跟過去，好停嗱，一跟佢力得多咧，一接觸你就射咗佢嘅，就咁樣。個綁個點解個角度好講究嘅，再練多2次。唔使練啦，係就咁練下係點樣起射，點樣射力下邊個就係偏身綁，我示範嘅又係詠春拳嘅基本手法嚟嘅，又係二字拳嘅班開始。偏身綁咧就係有偏身馬借合咗嚟用嗰個綁手，但係個撐掌一齊組成嘅。我先講呢個偏身馬咧，就一個單綁手，再嚟一個撐掌咁組成咗一個叫做偏身綁嘅。成個組合就係咁嘅。就模仿人哋一錘打到我中線襲擊嚟，佢個力好大。如果我淨係個綁手，我唔夠力㗎，所以我咪牽咗個馬去咧。我仲要加埋呢個護手，呢個撐掌掂住對方。呢個係中路。如果人哋高度打我頭部咧，我就喺個高綁啦。就咁樣喺個高綁啦，一定要坐好個偏身馬。呢個低綁啦。呢個係防下路接觸下路手嘅。高綁、低綁、中綁、高綁。啲手係要協住嘅，咁又唔啱嘅，一定要向上高，咁先接觸對方嘅手嘅角度就咁啱嘅。呢個叫偏身綁啦，坐埋個偏身馬，所以有馬步個基本功咧，玩呢個綁手就好易嘅，好順暢嘅。呢啲就有卸力嘅作用啦，成個人中埋嚟，成個拳打埋嚟，我就咁樣就已經好重個力我都可以卸到佢噶啦，抵消咗好多力嘅。呢啲就係偏身綁嘅作用。喺木人樁練嗰個綁手又係先坐個全羊馬，模仿人哋一錘打我個中線嘅，我就一起個偏身綁將佢射開。呢隻係撐掌嘅，呢兩個手係掂住佢嘅。呢個力係咁尖住出去嘅，就千祈個力咧就唔好話咁樣橫打過係錯嘅，係向前飆出去，咁樣向前飆出去，轉住飆出去。咁係錯嘅，係應該要向前飆出去嘅。又可以打呢隻嘅，又可以打個內綁嘅，又可以咁玩嘅。一定要有個偏身馬做底啦，呢啲咁玩又係。佢仍然要咁一隻手要向咁樣向前飆出，呢度係擋住對方，可以隨時準備咁立人嘅。有啲人咧就唔知玩到手係咁樣係錯嘅，一定要個形一定要咁樣，啲手指一定要向前。如果係玩到咁係錯嘅，呢個綁係唔實用嘅。
我開始準備示範咧，就係綁手，一個係進攻，一個用綁手卸開對方係點樣接觸對方嘅手嘅。好，開始。好停，係啦。好呢個時候咧，呢個綁就係咁樣卸開，佢好重力咁握咧，佢都已經卸歪咗㗎啦，係啊。再嚟，係咯。嗱，呢個高綁，高綁只不過就動作一樣嘅，出力個要點係一樣嘅，低綁，低綁就打低啲嘅，低綁就係打基本上係腰部嘅，係啊。好，下一招係綁手跪打，喺偏身綁嘅基礎上，再先防守後進攻。所謂防守反擊就係呢個綁手跪打嘅作用啦。又係開始開個二字拳陽馬，偏身綁，接咗手之後嗱，就呢手伏低佢咧，呢手就跪打上去，呢一手就跪打上去，向佢個頭部，就呢個鼻梁骨眼嗰度咁，用呢度坑過去嘅。一個偏身綁，一個今日叫跪打啦。綁手呢手一伏低，呢手就跪上去，就希望咧左手同右手要協調一致嘅，喺我玩住啦。好鬆嘅，呢手起綁，一伏呢手兜翻嚟，呢手伏咁打出去，同時動作要求要合一嘅。係好順序咁樣去嘅，呢手係咁兜上去打，兜個圈都打嘅就呢啲啦。模仿人一錘打嚟，一個偏身綁偏咗去，呢個就綁手跪打啦。腰馬合一，好協調，身體各部好協調，好順暢咁跪啊！呢個叫做跪打啦。綁手跪打木人樁別飯咧，就係模仿人哋一錘打嚟，佢一個偏身綁偏咗去，呢手伏低佢，呢手就打佢過去，咁啊叫做綁手跪打啦。通常我哋伏掌咧都立埋隻手打上去嘅，呢手係立住佢嘅。放慢咁樣打落去，就向對方呢度咁樣行落去，呢度啲頭骨打落去。就咁坑落去嘅。有啲咧就可以玩到咁樣打上去就得嘅。有一種練法咁樣都可以嘅，係一轉咗黐住呢隻手咁衝除出去，亦可以一種鍛鍊嘅。呢個又係叫綁手跪打。下邊咧就表演一下綁手跪打嘅實際應用，一個攻一個守。嗱，依家由我哋兩個表演，係啦，咁啊嗱，一起咗個綁，跟住跪打啦，係啦，將對方隻手伏低，偏身綁，係啊，個馬唔使發力嘅，就係好順暢咁就變嘅，係個馬唔使喐嘅，偏身綁要求就唔同嘅。
嗱，呢啲就連貫一齊一氣呵成嘅個博得攜帶就冇分節嘅，玩多兩下。好，快啲啦！快啲走！再嚟下邊示範嘅係綁手攤打，綁手攤打同綁手攜打又唔同嘅，因為點解呢？即係模仿對方接觸嘅手係唔同嘅。綁手攜打呢係同方向手，即係比如對方係左手嘅打我左手呢就可以攜打佢嘅。如果對方右手打過嚟，我又起咗個綁呢，就只有攤打就比較順暢啦。攤打裏邊又多咗有伏手、伏掌標誌嘅。我示範全過程我示範一次。偏身綁，跟住啲手變攤掌，啲手呢就鏟上去，再有伏掌，啲手標出去。偏身綁、攤鏟、伏標誌，標誌係插對方隻眼嘅。呢個就綁手嗱，變咗攤鏟就係咁樣啦。攤掌、標誌，又係左右手一齊發出嘅招式係唔同嘅。呢就係有針對嘅，反正對方起咩出咩拳，左右手我唔分，我就起個綁。如果熟咗呢，就同方向手打嚟嗰個拳呢，我就攜打。係唔啱方向嗰邊，即係比如佢呢個係左手右手打嚟，我就係變攤鏟㗎啦。就咁樣，所以係唔同嘅，個招式係用處唔同，有區別嘅。呢個就係特色。嗱，要發啲腰力，平時練功呢，就腰馬合一呢個力嘅。所謂個殺傷力就喺度啦。嗱，先防守後反擊，剛柔相濟啊，睇到出嚟嘅。呢句法係柔中帶剛嘅。攤鏟呢，我哋呢個啲手發力，呢隻手我係柔嘅，呢隻手係剛嘅。偏身綁、攤鏟、伏手標誌。綁手攤打呢，就將人體呢就特殊結構呢，就可以即係同攜打係唔同有區別啊！如果攜打呢，我頭先講過喺外門，即係對方呢隻手，我就可以攜打。如果對方喺呢個綁手，喺呢個綁手打我，呢個綁手打我，我起咗綁手嘅時候呢，呢個我攜打就唔係好順暢，就係因為佢對方隻手仲可以進攻我嘅。所以一般詠春呢，佢就多咗一個攤打同揦打，呢個叫攤打。咁攤出嚟呢，就食咗對方個外門，或者對方呢個偏門啦。我呢度咁鏟佢嘅，一伏手衝序係咁練嘅。再練一次。好，下邊示範詠春拳嘅攤打，就由呢個進攻呢個防守睇下。好，我隨你哋邊個好啊？自由發揮，好。嗱，呢個綁手就偏身綁啦，再變攤鏟，再伏手標眼，就咁樣用。好，熟練練一下。唔使咁快，慢慢綁住佢。一下係攤伏打，由偏身攤綁變到偏身攤鏟掌，再變出標誌就係咁樣啦。再玩多兩次。嗱好，再玩。
停啦。如果跪打咧，就對方咧有手防啊嘛。你跪啊，呢手可以防到啊，係啊。如果你再調轉啊，如果你呢隻咧變咗攤掌咧，就食晒佢偏門啦，食晒佢偏門啦。咁啊食咗個偏門咧，所以就係呢個作用啦。綁手立打，開始又係二字鉗羊馬，同頭先嗰個綁手攤打差唔多啦，只不過係招式有啲輕輕唔同。頭先嗰個係用掌用指打嘅，綁手立打咧係用擒拿加埋拳法嚟應變嘅。嗱，我開始表演嗱，呢個係偏身單綁，一轉咗立手衝財，伏手就再衝財，呢個就係綁手立打啦。偏身綁，立手衝財，伏手再衝財。偏身綁，立手衝財，伏手衝財，又係根據人體嘅角度變化嚟實施啲招式嘅，係經過詠春拳幾代人嚟咁樣思考、探索、實踐，總結出嚟嘅呢個經驗啊！先防守後反擊，就係先守後攻啦，就呢個道理啊！綁手呢個擒拿啦，一反轉擒拿，借入腰馬發力，再借入招馬發力打出去。用就係我比如一個綁手立擋住對方嘅手，立手打低佢，再打我嘅，我伏住佢再打翻佢。防守反擊一個循環嚟嘅，呢度又係。嗱，呢度有擒拿嗰啲手法喺度啦。好，到木人樁示範。木人樁示範又一樣啦，就我起綁起咗呢隻嘅，我跪唔到佢打，我就立手衝財，再伏手衝財，就係依家咁樣練啦。起綁，立手衝財，伏手衝財。呢個又係啊，單綁手，立手衝財，伏手衝財，再嚟一次。單綁手，立手衝財，本嚟捉住對方嘅手嘅，立住對方嘅手嘅，向下一索落去嘅，咁我立住對方嘅手，係啊，一下唔使急玩好佢，唔好咁快咪睇唔清。係咯，單綁立手衝財，伏手衝財，用就係咁用嘅。連貫咧就好純熟咧就好快下嘅即係連擊咧好，有時慢翻啲，有時到慢啲，唔使急，係咯，好，就慢再示範慢幾多，做多幾次。慢啲，一下，衝財接咗佢，綁手，衝財立手，我
下一個係詠春拳嘅，僅有有4個腳啦。詠春拳都係以低腳為主嘅。有好多人話詠春拳冇腳法，依家就表演啲腳法俾大家睇下。首先個標準係釘腳，釘腳咧，如果你平時練咧，你就可以即係當搏擊咁樣站呢個樁，就提起隻手，提起個七，跟住隻腳咧就向前咁打出去，到嗰時候先發啲力，即係當一張刀咁鏟落去。目標係對住對方呢啲下邊呢個位置嘅。係一提起個七，跟住就向住打出去噶啦。呢叫做釘腳，其實就一張刀。呢度咧就好似一張刀踢落對方呢個位置嘅，係低腳嚟嘅。咪輪流咁樣練。提起個七，向前打出去，到嗰時候先發力，一張刀咁發個力，旋轉住打出去嘅。呢個叫釘腳啦。你咧又可以咁樣練嘅。一提七，呢度咁打出去，好不同角度練都得㗎啦。你可以企一個二字拳樣馬，提起個七，跟住打出去又得。呢個不同角度練下個釘腳。到啊先發寸勁，記住就一提起個七，一提起個七，跟住就向住發一寸勁。呢度咁樣，就隻腳咧就咁釘出去，呢個叫釘腳。對個裝部有人一提起個七就咁釘落去。放埋個刀先發個力打出去。如果你練上步咧，就係咁樣企咧，就呢一腳上嚟，呢個就進步。又可以練下進步嘅。要好快速咁踢嘅呢啲要。嗱，我開始示範下釘腳係實際用係點用嘅。而家我大家擺個樁咧，近距離咧就好隱蔽嘅，一樣下邊，一樣上邊，下邊就踢落去㗎啦。離遠啲一樣。慢啲，就係咁踢嘅。好。又詠春拳裏邊好常用嘅一種腳，又係以低腳為主嘅，都係喺對方嘅擋部附近嘅。咁樣就係講究中線原理。佢首先咧又係平時練咧，就要有馬步基礎上先踢到腳嘅。基本上嗱，你二字拳樣馬，一提起個七咧，就跟住向前蹬出去呢個腳咧，好似呢個腳踭就係一個直線咁打出去嘅。咩叫穿衫或者喺條自己嘅衫口裏邊穿過去嘅。咁啊，企又一樣嘅，咁啊，企一提起個七就咁打上去嘅啦。
啊，第一個七，第一個七呢隻腳係咁橫喺度橫咁打上去嘅，係啦，放慢咁掟出去嘅，睇個七掟出去嘅，呢個穿心啦。所以一般係伏住咧，人哋啲手咧，將手喺對方伏住啊，咁就打佢嘅，就通常咧就比較好用啲。我再練一次嗰個穿心腳。啊！如果上埋馬就咁用嘅，一樣係咁上馬嘅。啊！喺前邊撐咗去，個身體唔使喐嘅。又係穿針嘅一樣係倒輸法個寸勁嘅。正身練又係咁練。主要就係一換重心咧，又比如我想攞起呢隻左腳嘅，我一換重心到右腳，我要出腳嘅啦。喺木人樁裏邊咧，如果示範穿心腳咧，就經常係用住佢就咁打出去嘅。一般係低嘅我就好少打到去心口上高，一般都係下盤腳多嘅詠春啊。喺度咁撐出去嘅，用呢個腳踭咧喺度撐出去嘅，腳踭打嘅。呢個中線裏邊剛剛所謂嘅穿針，就打正喺呢個中線嘅，基本上係。表演一下雙人練嘅穿針腳係點練㗎啦？平時練咧又可以正面練，又可以側面實戰咁練又得嘅。你先攞個距離，我唔上步咧，我就練咁樣去。呢個一定要企穩，就係呢個支撐腳，所以呢個就係偏身馬嘅作用㗎啦。我本身我重心喺中線嘅，喺中間嘅。我依家向下一揚，我就要企個頭，我一定要企得翻穩。上馬就咁用嘅嗱。一上馬第二個七就打出去嘅，佢七係掩護住己㗎嘛啦。下邊我展示嘅係詠春拳第三招腳法月影腳。月影腳咧又係喺實戰裏邊只係連出兩腳嘅嗱，好比如都係低腳同呢個中腰部下邊嗱，比如我一腳打上對方抬起個七咁計咧，我打我跟住再出呢隻，咁就叫月影腳啦。用係咁用，練就咁用。放慢就咁用，一低腳一踢再踢，都係用寸勁，即係到嘅時候先發力。呢個到嘅時候先發力。呢隻腳咧就係成個腳面咁樣橫打上去嘅。第二下借助嗰條腰，借住嗰條腰咁發打出去嘅。
主要就一起開成一出兩腳。好，比如我一腳打喺下邊嘅，佢仲未喐嘅，嗰陣時打上去。低翻少少，係用就咁用嘅，啪啪一腳兩腳係咁用嘅啦，兩隻腳輪流換下練就得嘅啦，一踢再踢。好低腳嘅，啪啪啪啪。好，繼續下邊嘅係詠春腳法第四招虎尾腳。虎尾腳啊，其實就係詠春拳裏邊嘅敗身起腳，模仿我企呢個搏擊裝，而家向我頭部襲擊，我喺入邊閃開佢嘅啫，隻腳就打出去啦。咁佢個顧名思義又叫做虎尾。又一提呢個七就打出去㗎啦，要彈弓咁樣。你嗰啲手記住要向後仰，即係射開對方嘅。人哋向我度進攻，我就啪嗰聲打出去。好比如人哋攞張刀斬我個頭啊，我就用腳踢出去㗎。其實就將個重心咧好靈活咁向後一移，個重心向後一移，跟住隻腳就打出去㗎啦。一個重心向後一移就出腳。如果你上步一樣嘅，上步又一樣，又可以主動進攻又得嘅。好，上步就係前腳跳下後腳，後腳就打出去，協調咁打出去。好，咩叫實際應用啦？比如我同佢搏擊，佢向我頭部襲擊一樣，咁我就打出去㗎啦。下邊示範嘅係詠春拳基本功個爭法批爭，先二字鉗羊馬，
企坐翻好，收個手。如果你單反批咧，就可以咁樣批過去，即係用呢度借條腰馬力咁批過去。呢個係爭擊嗱，咁樣批，所謂批爭啊。借條腰馬坐翻個偏身馬，腰馬咁發力過去。發條腰，借個腰，借個力打過去，又可以咁樣練，又可以兩個手，自己攞個意識練，就人我睇到唔知我發咩力嘅。其實咧嗱，比如我一陣間轉手過去嗰邊咧，我就用呢個發力嘅，咁樣批過嚟嘅。等間我再過去呢邊咧，我個意識咧，我個大腦咧就諗住呢度批過去嘅。馬步咧就一樣係偏身馬步啦。咁樣批，整體合一個力點喺個踭部嗰度，自己嘅意識。個馬步咧一定要坐得穩，就冇話一批就自己跌嘅，一定要控制好個重心。咁啊唔啱嘅，一定要個重心控制唔到噶啦，硬出嚟我要求一翻穩嘅。成個過程就係個力，就係咁打過去個力，將個意識喺晒個踭尖度發過去，又可以咁玩。嗱，坐翻好個馬。下邊咧就練習詠春拳嘅爭法批爭，雙人對練。俾個爭位去批到。就咁練個速度、腰馬力。佢呢個直錘係隱蔽嘅，跟住個爭先係殺傷力嘅。呢啲係如果埋咗身起作用嘅。好。下邊表演嘅係詠春拳嘅另一個爭法吸爭。吸爭嘅主要用處咧就係練腰馬合一，就嗰個平衡力，就同埋用處咧都有嘅。用處咧就係，比如我一錘打落去，對方一撳低我手，我咁向由上向下吸落去嘅。嗱，咁樣由上向下吸落去嘅，就係佢一握，我由上向下吸落去嘅。呢個力點就係咁啦。比如我一錘打佢一握我就打過去嘅。呢個爭又叫做吸爭啦。咁我哋平時練咧就練基本功，腰馬為主嘅，就兩邊偏身馬，但係咧向後坐即係我哋嗰個撩力咧。個腰力啊，發嘅借條腰力由高向低向下坐落去嘅，就個力點達到呢個爭尖嘅。我放慢啲練下，發過去，隻手遞過去，就唔係話隻手遞到咁高咁樣打個弧度練嘅喎，呢度又錯喎，咁係錯喎，咁係錯喎，應該咧係遞高個爭，咁樣吸落嚟，遞高個爭，咁樣吸落嚟，咁樣吸落嚟。喺個爭，所謂吸爭，即係個帆蓋咁啊，喺上邊咁樣吸落嚟，咁吸落嚟，咁吸落嚟。坐翻個馬係低啲嘅，就練個腰馬同埋個平衡力啦。吸爭咧，有呢個道理啦，先由個腰馬發力，
最後個力點啊，達到落個爭尖嗰度。好，依家我就再表演嘅詠春吸踭嘅雙人對練。其實你係當搏擊咁樣用，就發揮個後邊個下力咧。嗱，批踭係咁橫批啊嘛，吸踭就由上向下吸落去，咁吸落嚟，我哋腰力打落去，借條腰力打落去。我比如佢呢個手一扣就打上去，一伏打唔到人嘅，跟住就吸過去。佢每日一錘打過嚟，擋咗我又可以咁發個轉頸吸落去。呢隻一吸一噏，我又咁吸落去嘅，又向下又上向下咁吸落去嘅。吸一吸一吸一吸。提七咧又係基本上咧就二字拳陽馬又得，你打呢個企呢個箭步又得，只要就係提起個七，學下提高個七嗰啲嘅攻擊力，向前打上去，就發一個腰力。提七嘅作用咧嗱，可以擋到自己嗱，比如我係提七，所謂橋來橋上過，腳來腳下超，腳來腳下超就乜嘢咧？人家想踢我提起個七，已經係一個最好嘅防守㗎啦。提七本身啊，又可以當攻擊嘅提七啊，喺後腳。向前提上去就攻擊對方㗎啦。練法就係咁練啦，提起佢，提七提起佢就得㗎啦。就係咁練。呢個正身練咧又一樣嘅。向上提、向前提都係一樣。去再進攻，向前撞，好，呢兩個自由搏擊試下手腳點樣用。呢啲係都係腳法為主嘅。好，嚟到睇下，可能到是但一個你進攻一個攞七嚟防佢嘅，攻佢嘅，用個七用個七嚟吊起佢防嘅，係啊。嗱，提起個七已經啲腳已經打唔到對方㗎啦。你話嗱呢隻腳所謂腳內腳下燒啦，大家用腳破咗佢啦。嗱，佢自由玩嘅係啊，先破腳，再後邊再上第二隻腳去嘅。呢隻腳玩腳。嗱，手腳一齊嚟啦呢啲啊！用手破腳，再轉身玩。好，我依家係介紹下詠春搏擊個其他啲拳腳一齊用嘅嗱，比如我嗰陣時同佢咁樣嘅，我就用手用腳，我話唔埋㗎啦，我一揚手我就下貼下邊嘅，就呢個就係釘腳啦。再講一次個釘腳嗱，一揚就打上去嘅，就要唔好望住腳，要望住對方嘅。好，再嚟一隻咧就係月影腳啦。嗱，呢啲就啲腳法運用啦。好啊，
嗱，我哋再平時咧，再攞埋手就立打啦。詠春個特色就立打，就係一起腳架嘅，呢隻立手就打上去嘅。呢個立打啦。如果佢一立起隻手熟嘅，我再嚟呢隻入去又，所以就連貫打噶啦。就平時用係咁樣噶。我再解釋個腳咧，嗱個穿山腳就咁啊打出去嘅，係。好啊，有時佢利用嗰個提七咧，一大提一個七，係就擋咗我啲腳嘅。